食海鮮咁都幾好，不過我一個人一定食唔到。多個人啦，多個人就好，就係我嘅第一餐啊！麵線糊啊，幾有趣。呢個好似係賣緊38蚊。Hello， 又嚟到傍晚，哇！而家6點半添啦，已經個天仲係好光。咁咧，我係行夜市啊。咁咧喺酒店咧，佢係有指引過嚟嘅，非常之清晰，只有一條路嘅啫。雖然唔算話勁近，行5-6分鐘就到㗎啦。哇，超熱鬧！前邊呢度啊，超熱鬧啊！咁咧，佢哋夜市咧主要集中2個地方，佢哋會統稱為西街。咁咧其實係包括中山路嘅。據說中山路嗰邊仲會有更多唔係網紅嘅美食㗎。哇！全部喺度排隊啊！排隊喺度做咩咧？哦，呢個好出名嘅，係咪食呢個咧？排隊啊！搞錯咗，唔係呢間啊。不過咧，食呢個4果湯都好出名，大概咩意思咧？即係啲水果冰啦嚇，差唔多咁上下啦。呢度咧隨隨便便你又會見到嗰啲車啊，小白啊嗰啲車啊，咁又有巴士啦，對面又有4果湯。而家咧其實我又肚餓啦嚇，好正常嘅啫。其實中午食嗰度還可以啦嚇，但係就唔敢食咁飽啊。同埋咧翻去酒店換咗啲衫，沖咗個涼，舒服晒，瞓咗一覺。咁而家咧已經冇咁熱㗎啦。東興牛肉王，咦？好似嗰間好出名喎。仲有啊，我想嚟試下蚵仔煎，咁睇下食唔食到啊？仲有喺呢邊咧係會有好多芒果樹嘅。你喺條街喺度行緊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有好多芒果跌咗落地下㗎啦。對面啊，呢間又係好出名㗎，行下先，唔好一餐食飽。有麵線糊我都係會食嘅，都多人喎。呢個都係好出名㗎，叫做阿婆燒肉粽。姜母鴨咧，其實我就唔食啦，因為佢一嚟就一大煲嘅，點食咧？浪費食物唔好㗎嘛。然後有啲麵線糊啦，咁都係食翻遊客多啲嘅。街道咧聞到好香嗰啲姜母鴨啊，我估佢應該有落啲姜落去煮嘅。好香嗰啲姜味啊！喺呢度啦，又嚟翻呢度，冇錯，呢度就係西街咧，係會見到呢個塔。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呢個係東塔嚟嘅。咁咧，遊客咧最愛就係呢度啦。咁啊，適逢咧啱啱而家亦都係落班時間啊，啲小朋友放學啊，各種非常之繁忙。仲有對面先有趣嘅，竟然咧將嗰啲樹上熟嗰啲芒果啊攞嚟賣啊！本地芒果樹上熟，粽呢邊都好中意食粽嘅。咁我諗住擺後少少嘅，應該好食嘅。仲有油條包麻糍啊，不過呢邊咧係俾車入嘅，咁咧有時候會有部車喺你後邊出現咯。咁前邊又見到一個，呢個應該係天主教堂吧？對面仲有日式拉麵添啊！冇理由嚟呢度食日式拉麵嘅。就算係食多支沙茶麵啊，都唔會食日式拉麵嘅。不過呢度真係幾繁忙，好多車出入入嘅。簡單睇有邊間令到我一行就一睇就想入去啦。哦，sorry， 呢個係基督教堂嚟啊嚇，我之後搞錯咗，好明顯我係唔識分，好正常嘅啫。有呢個都係我睇過社交媒體啊，潤豆花，佢係連鎖式經營嘅，但係就都幾多人會食㗎，同埋咧，我一路都好想知道，我今日中午食嗰個豆花係咪正常？即係咪應該係咁嘅？下邊係4果湯，泉州僅此一家。呢個 hold 住先啊！呢個咧擺到靠後少少。呢度行咧真係要好小心先得，嗰啲電單車，呢啲真係電單車，佢哋係可以開電單車，即係我哋平時所講摩托啦。跟住後邊咧又會有部機動車嚟，我係唔會揸車嚟呢度嘅。我諗當地人都好謹慎，會揸車過嚟呢度。同埋仲有酸野水果，呢啲唔係廣西風味嚟嘅咩？呢度都有，同埋有荔枝啊！呢邊都有桂味賣，10蚊一斤。仲有奶茶店，聽講呢間係唔錯嘅，呢度都見到。好似好刺激咁喎，入去睇下。係嗰啲餐廳嚟嘅，應該係咪啊？
痛風鍋咁喎，食得開心喎，同埋呢個冷氣係好勁嘅，好勁嘅，咦好似幾好咁喎。佢呢度係咁嘅，佢係上天台就可以睇到風景。呢個咧痛風鍋咧，即係海鮮，係海鮮先會痛風噶嘛。咁啊喺一個有冷氣嘅地方食海鮮咁都幾好，不過我一個人一定食唔到，多個人啦，多個人就好啦。哇！實在繁忙啊！我邊車來車往，架車大啲都過唔到喎。醫完全理喎，呢條街度行緊真係好香呢啲薑母鴨嘅味，即係我其實係好唔中意嘅，所以我唔會入，但係真香㗎，真香㗎嚇。邊仲會有啲賣菜嘅添喎。多人唔行呢邊啦，呢邊亦都行晒啦。如果真係要揀一間嘅咧，除非你喜歡食薑母鴨啊，如果唔係呢度 OK 嘅。同埋仲有先頭嗰個有冷氣嗰度咯。唔似上一集咧，我喺個塔底見到嗰隻獅子咧，識得笑嗰隻獅子啊，嗱佢笑緊喎。好繁忙啦，對面仲好多人戴住頭飾，佢哋嚟影相啊。我喺度過馬路，到呢邊咧就會好行好多，因為點解咧？大家見唔到前邊嗰度係攔住嘅，咁啊就所有車都不能入啊嚇，得裏邊一部係工程車嚟嘅啫。呢度就好行過先樓對面街好多，連電雞都入唔到啊！就算人咧攬都攬唔過。兩隻獅子真係有趣，有一隻係擸條脷出嚟嘅，伸咗條脷出嚟嘅，有一隻咧喺度笑緊咯。呢度咧就係步行街啦，吳昌大飯店係咪食江西菜唔知啊？同埋咧嚟到呢度咧，聽到廣東話其實都多嘅。烤酸奶、全港浮果，希望冇讀錯啊！仲有蘇芬啲啊啦，呢邊啊食嘅好似少啲喎，反而又原來係咁嘅。嗱，呢個時段就交通管制，車都唔入得嘅。呢個叫西街東段，咁後邊咧，其實你就可以見到嗰個古塔噶啦，唐代嘅古塔喎。上一集嘅時候，我同大家講話呢度好似一個主題公園咁就係啦，佢係古城呢度咧圍住變成一個主題公園咁咯，有食嘅啦，有博物館啦，有好多唔同嘅展館啦，大多數都唔使錢嘅，咁啊咪好似你去迪士尼咁咯，咁啊行過你想買啲手信又得，咁當然啦，佢啲老闆就唔係迪士尼間公司啊，而係啲當地嗰啲居民咯。呢間就出名啦，勤阿姨芋頭餅好出名嘅，大家有機會可以試一試呢間啊。咁同埋隔離嗰間，我記得都幾好嘅，但係好似冇乜人咯。行下先，天啊仲光啊，帶住大家行下。咁啊見到有一部車，呢啲係收垃圾㗎嚇。見到好多人拎住啲雪糕食咯。先頭我翻去剪片啊，即係上一集咧行裏邊嘅時候咧，聽到好大嗰啲蟬叫啊！嗱，而家留意下就聽到啦，係咪？其實呢度裏邊咧就係開園子嚟㗎啦。我先頭唔係太熱，我急住要翻去休息嘅咧，喺呢個門口出嚟咧，咁你就可以直接嚟到呢個步行街啊！呢個設計係幾好嘅。你先唔好講話佢哋會唔會好商業化，淨係做遊客生意，梗係做遊客生意咧。有冇有當地人嚟呢度食嘅？我唔覺得有咯。咁但係起碼行得舒服啦。呢邊咧好多人咧都係就咁行過啲餐廳啊，即係就唔好講餐廳，就算小食咧，其實都唔多人去買嘅喎。呢度有土筍凍，之前喺廈門食過，唔難接受嘅。到呢個時間段應該要食飯嘅咯喎，或者會行到後邊中山路會多啲餐廳選擇。係遊客服務中心，咁多人入去做咩咧？可能吸嗰啲印章吧。嗰陣時因為裏邊有冷氣，唔知啊。其實而家已經冇晏晝咁熱㗎啦，應該係買手信。有一檔芋頭餅喎，究竟點解咁多個咧？應該我估係連鎖式嘅啫，我估到咩味啊？同埋咧呢啲咧食咗係飽嘅，忍住啊嚇。
年輕人嘅經濟啊，上邊仲有個地方專門用嚟影相打卡添。咁啊，高啲影咧起身咧係真係靚啲嘅即係因為全部咧嗰啲屋啊，同其他步行街係咪唔同啊？都係啲平房嚟嘅，即係啲嘢冇食一回事。行下就唔會話嗰啲步行街咧千篇一律。雖然賣嗰啲都係咁嘅嘢㗎啦，買其實都唔係好多人買，咁但係又真係幾有特色嘅，因為咧全部都係平房嚟嘅，咁同埋最繁忙嘅就係垃圾車咯，幾勁，仲有一個行到最尾咧，就係嗰度應該叫鐘樓嘅地方啊，希望冇記錯名，係咩咧？其實就係以前嗰啲交通缸啊，咁但係佢就會保留翻落嚟咯，咁功能性就不大㗎啦，但係俾客人影下相咯。呢度咁啱，呢個冇咁多人排隊，買杯嘢飲先啦，冇咁甜嘅就得㗎啦。至於我咧，買咗杯嘢飲。呢個係福建茶飲，我要咗杯青芒油甘冰茶，17蚊喎。嚟呢間店鋪咧，仲有嗰隻笑嘅獅子嘅蘇芬啲人買，我覺得應該係要入去睇下嘅。如果價錢唔貴，應該要買。淨係睇見佢咧，好開心，好似呢隻咁啦。其實佢唔寫住泉州就好睇好多，有咁多嘅喎。有啲笑嘅喺度彈緊吉他咯，仲有冰箱添，飲品啊買咗一杯咯。我啱先咧問咗個 sales 哥哥啦，佢話咧嗱，呢個英文字啊，其實咧就係福建咁解咯，福建嘅諧音啊。咁啊，我講中文字嗰度啊中文字嗰度係用福建嘅諧音，都幾好飲喎。不過就真貴啊，唔知17定18啦，用個集市添，不過好似冇乜人喎。小朋友考完試啊，放假，大家睇唔睇到？考完試放假，所以特別多人㗎。我諗咧，早1個星期嚟都冇人啦，甚至乎咧連中學生都考完試啊，都做乜嘢？梗係玩啦，第一時間就走去玩咯。躍躍欲試啊，土筍凍。我哋廣東人咧見到呢啲咧，唔覺得好驚奇嘅，好驚喜嘅，幾條蟲啫嘛。同埋仲有，哇，雞架都有得賣，仲要咁多人排隊啊，不必啦啩。同埋仲有肉夾饃都有添啊！咧行到嚟步行街嘅尾啦，咁啊開始見到多啲咧餐廳啊，好似呢啲咁樣咧，其實都係可以食得過㗎。即係一定係咧係當地嘅美食，就千祈唔好係其他嘅食物做得點會差啊！其實手頭上都已經有一間㗎啦，咁啊順便過嚟睇下呢個嘅啫。係呢一個，大家係咪應該要過嚟呢度影翻張靚相啊？如果咁啱經過冇問題啊，但係呢條係一條馬路嚟嘅，呢條咧係一個交通燈嚟嘅，會唔會係中國內地最多人影相嘅交通燈咧？佢真係用緊㗎，佢唔係喺度擺樣㗎，係咪？嗱綠燈啦，咁啊去得啦，係嘛？咁啊只不過呢條路唔去嘅啫嘛，好多人咁啊排晒隊喺度影相咯。呢有攝影師嘅，其實咧內地而家多咗好多呢一種咧打卡影相嘅，咁咧佢哋咧知道邊個位影相靚嘅。咁然之後咧就叫你埋去咯，咁啊佢哋咧仲會現場執埋相啦，同埋打印埋出嚟添嘅，係好過自己影好多㗎嚇。咁但係當然你要付一定嘅費用咯。嗱咁多人影，咪抵翻晒啦！接落嚟咧，我往中山路行，即係前邊呢條路啊嚇，佢都係步行街嚟嘅，好似啊嗰度睇唔睇到寫住嚇一個車。一個打橫咁嘅車就唔入得㗎啦，我應該會喺度找尋我嘅晚餐嘅，係喎，呢啲都入得去嘅喎，電動自行車都入得去喎，咁好過4個轆入得到嘅，同埋仲有呢個小白都可以入得到去嘅，呢度都係一個打卡影相點，幾靚。呢邊咧就半步行街啦，有車入得到嚟嘅。咁賣嗰啲嘢都
有啲係賣嘢飲啦，有啲賣呢啲啦。呢個就係我所講嘅嗰啲小白啊，2蚊一次嚇。你見到你覺得攰啦，我呢度睇夠啦，咁啊走就係㗎啦，咁啊俾錢咯。你俾現金又得，V 車又得，就算咧好似我咁咧，嘟羊城通都得嘅。係啊，羊城通都得啊。佢係將啲騎樓翻新過，上邊嗰啲咧嘅以前一定唔係咁嘅，而家就翻新過。咁上邊都仲會有啲舊嗰啲店家嗰啲名咯。咁下邊咧就係啦，譬如話賣下呢啲咁樣咯，賣咖喱、賣水果。一啲廣東嘅博主嚟過啊，我睇過啦，小紅書上邊啊，佢哋話咧呢度咧似邊度咧？似廣州嘅北京路。咁行嘅店行店過嘅，唔嚟唔得，但係嚟咗咧又好似若有所失咁樣。究竟係要喺度攞到啲咩咧？就不知道咁樣咯。快啲去食我晚餐。又嚟到中山路啦。其實咧，如果我哋中意食小食啊，可以喺班仙頭嗰度啊。但係如果你話好似想中午嗰啲咧，咁啊坐低叫翻1碗半碗咁樣慢慢嘆咧，係過翻嚟呢邊嘅。咁我咧揀咗間麵線糊，就唔知有冇位啊嚇。同埋呢度咧係好近一個叫文塔嘅地方。當然而家到夜晚就已經係收咗工啦。呢啲咁樣咧，其實都係食得過。我喺都查過佢哋都幾好㗎嚇。同埋仲有佢哋當地一種美食叫牛排，咁啊應該唔係牛排，即係 steak 嘅，應該唔係嘅。但係咧食牛肉咧，呢度就有好多牛肉館啊！企理揾咗我麵線糊先啦。呢度幾繁忙啊，同埋呢度咧全部都係揾得到嗰啲遊覽嘅景點啊，包括半宮今朝咧我去食嗰個麵咧，咪就喺半宮嗰邊啦。仲有對面嗰間好似幾好喎，係餐廳定係點咧？好靚喎，似係餐廳咯。對面嗰個睇咩啲？海麗煎我都係想試啊！過馬路先，應該我要揾嗰個餐廳喺斜對面嘅。係咁樣嘅，咁你揀嗰啲配料咯，係啊，麵線糊10蚊一份起，咁你梗係唔好落海參啊嗰啲嘛，係啊。呢個咧就係我嘅第一餐啊，麵線糊啊，正所謂麵線糊係咪好似啲糊咁，但係又好似麵線啦。我落咗啲咩咧？配料有大腸啦，有個炸嗰個醋肉啦，同埋仲有一樣我都唔記得係咩嚟。牛肉冇錯，牛肉。我見到當地嗰啲福建好音的叔叔咧係會點一個呢個啦，咁點埋咯。咧上邊係有介紹佢哋點樣得嚟嘅。嚟講就係農夫嘅下午茶，就係咁啦。咁試下先啦。我應該點食咧？應該等啲油炸鬼落去，同埋啲油炸鬼咧睇見佢哋新鮮補充落去嘅喎，即係賣到咁上下冇啦，咁佢哋又再去做一啲咁樣。我估先有葱同埋芫茜，下邊咧就有啲肉料，佢係鹹味嘅，似咩咧？似一個低配版嘅魚翅咯。佢又唔係勁熱，又或者有好多奇怪味嗰種嘅，就係肉味。麵線糊就係麵線糊味，因為佢哋當時咧唔係一齊煮嘅，即係唔係話煲埋一齊煮，後期加落去嘅。同埋佢個麵線糊應該係有味嘅。同埋咧下邊呢啲咧真係麵線嚟嘅，但佢又夾唔起身嘅，好有趣。終於夾到起身，係嗰啲好幼嘅麵線嚟嘅，或者叫米線。試下呢個。呢個係我先頭見到嗰個叔叔有叫我先叫，都幾好食。呢個牛肉咧，佢係嗰種滷水嘅牛肉嚟㗎，就唔係純粹係一個牛肉片嚟嘅。
同埋喺現場咧，咁啊有遊客當然啦，其實都有本地人嘅。喺我左前方咧就至少係福建人咯，係咪全真人我梗係唔知啦。試下呢個炸嘅，可以唔係淨係擺喺個麵線糊度嘅，可以就咁空口食嘅。浸完啲湯之後，有少少似油炸鬼浸到湯嗰種感覺咯，少少 OK 嘅。咁同埋咧，通常我見到好多人咧，可能仲會食個豬紅湯啦，佢哋會叫豬血湯嘅，幾有趣。呢啲就係喺廣州食唔到咯，專揾呢啲食嘅喎。就好似啲遊客嚟到廣州專食雲吞麵咁，啱嘅。同埋個油炸鬼幾好，油炸鬼。佢啲牛肉咧就滷水過嘅，係有啲滷水味，佢就唔係牛肉片嚟嘅，鹹嘅。最鹹就係個牛肉。開箱一下呢個，呢個咧我知道佢叫咩名，叫做石錦當。咁啊，佢係一個識得笑嘅，個口仲開到好大，個口裏邊咧就有泉州呢度嗰啲特色嘅景點啦。嗱，兩座塔係咪東西塔？下邊咧開元寺，同埋呢個指揮交通燈嘅地方，鐘樓應該係我都去齊啦幾有趣。呢個好似係賣緊38蚊。州呢度啲嘢食都幾飽肚嘅。對面嗰個咧，我已經證實咗啦，係食東南亞菜嘅。諗唔到佢攞到咁嘅地方做東南亞菜，完全睇唔出喎。斜對面嗰間我去唔去食咧？同埋喺呢度咧見到嗰個好有特色嗰個巴士嘅，我係咪應該遊下巴士河咧？行下先咧。我就喺附近漫無目的咁行下，消化下。如果有啱食嘅咧，其實我想再食個甜品。至於蚵仔煎咧，人哋收咗工啦，冇辦法。原來咧7點半就收工嘅，冇計啦。我會往翻步行街個方向過去嘅喎，因為嗰度咧近嘅酒店啊嘛，都係咁行噶啦。咁啊喺呢度一路過翻去。我又查過啦，呢度咧就冇乜大商場，可能係老城區、舊城區啊，冇大商場嘅。不過咧舊城區還舊城區喎，佢唔會話冇人住嗰種感覺。大家睇見啦，哇，幾多人住係咪？呢邊都係好多咖啡店，我見到好多，呢度又有一間。同埋仲有咧呢度啊，嗰啲電動自行車啊係合法㗎，可以鏟上行人路。係啊。即係佢又冇聲，我啱先我望緊嗰個靚女喺度影咩嘅時候咧，突然間喺身邊出現一部，跟住嗰個女人就望住我，掘住我咯。係即係都係嗰句啦嚇。上一集我哋去過我哋又去過深圳啦，我哋又去過汕頭啦，包括今日亦都喺泉州啦。其實喺中國內地絕大部分城市咧都係咁嘅，唔係淨係廣州多點雞嘅嚇。大家記住呢度咧就係先頭所講話食東南亞菜嘅地方係咪咧？唔係喎，都係食當地嘅美食嘅喎。有冇唔係東南亞菜，好靚咁喎，坐喺度慢慢嘆呢啲影相美食咯。想食啲靚啲嘅餐廳咧，呢邊就有嘅。先頭嗰啲小食咧，又唔可以講話全部都唔掂。但係咧揀得出手嘅咧，即係以我嘅標準不多。但係好似呢啲咁咧，呢啲咁你咪有信心入去咯。肉丸湯咁蝦仁嗰個睇唔到羹湯係啊，但係唯獨呢又有海蜊粥，冇蚵仔煎喎，有冇咧？我睇唔到啦。炸扁食。呢間好喎，呢間係可以嘅。先頭如果嗰度冇位，我就會喺呢度嘅。海鮮麵、海鮮粥多嘅噃。呢幾間餐廳都食得過牛肉麵館啦，牛肉館唔係牛肉麵館，其中一個啦。對面咧行過去嗰個就先頭食嘅麵線啦，有呢個咯，係百年老字號。文唔知叫咩？
車橋頭文亞水苑，應該係咁讀啦，從左讀都有，因為右上角係吸引啊嘛，冇理由由右讀到左嘅。遠水亞文，好似兩個方法都讀得好啱。搶咗呢架車啦，真係好方便。一行過見到有咁就截低佢，同阿司機先生溝通一下，佢肯去啊，咁行噶啦，係啊，跟住俾錢咯，好方便嘅，真係當地人都好似係坐呢啲。今朝咧見到有人咧買完餸就坐呢啲翻去嘅，佢唔知係咪有月卡嘅咧，仲有問路功能咯。你行到一半，突然間，呢間好喎，我唔去目的地啦，要改啦，即刻落車就得㗎啦。咁啊，同阿老闆講聲。路上咧，佢就可能會兜搭下客人嘅嚇，即係見有客人啦，咁就會停低下咯。同埋呢條路咧，車實在多啊，行得唔快㗎啦。真係幾好啊！我落車上啊，真係唔錯 ，call 車功能喎嚇。我啱先坐喺我前邊嗰一家三口咧，就係 call 車嘅。佢阿司機打電話問你去到邊度啊？咁樣咁跟住去接佢咯。咁我又翻嚟呢度啦，翻嚟步行街度。其實我就係懶得行嗰一段啫。咁一直行咗威遠樓，轉左就開原子。咁我會翻去步行街嗰邊嘅。有啊，呢度係打卡必到㗎，即係好多而家旅遊景點咧。我唔知係邊度開始教佢哋啦，好似係潮州、汕頭，我唔記得啦嚇。就係有呢啲字啊，即係俾你影相，影完相咧就話俾人聽，我終於嚟過呢度啦，咁咯。你睇小妹妹幾可愛，鯉城啊，即係鯉魚個鯉啊。咧先頭我哋睇見嗰個石錦當嗰個 souvenir 咧，裏邊有條鯉魚，就係咁解咯。好繁忙喎，嚟到呢度又。錯路啲，我應該行嗰邊。攝影師過來攝。我又翻嚟步行街啦，咁好似越嚟越多人咁喎，係咪？越嚟越多人喎，好多人喺度影相啊，影啲靚相啊咁啦。慢慢往酒店嗰個方向行翻過去啦。到呢度咧有幾個旅遊建議，又或者我嘅少少嘅經驗啦。秋天嚟玩會好啲，因為實在真係太熱。因為有好多景點咧，你係要去步行去嘅，呢個第一個。第二就係你嚟之前咧要做好功課，即係我都係簡單做過功課，我知道要去邊嘅，同埋身邊有同事嚟過。咁如果唔係咧，你去到見到嗰兩碌石係咩嚟嘅咧？咁咯，你係會唔知㗎。咁第二咧，嗰個車係一定幫得到你，唔好諗住慳嗰2蚊，唔好，就算係抽涼都攞隻腳行，唔係一個好明智嘅決定嚟嘅。大部分嘅景點咧都集中晒喺嗰架車運營得到嘅地方嚟嘅。咁然之後酒店嘅話咧，睇你有冇揸車。如果你大多數冇揸車嘅話咧，唔使揀，一定有停車場嘅。於餐廳方面咧，我強烈建議去翻先頭嗰個人民路嗰度嚇，先頭嗰幾間，我諗應該唔會失望㗎啦。地方旅行之前咧，先對嗰度做好功課，呢度係好值得嚟嘅。咁但係咧玩嘅時間咧，如果淨係講舊城區呢度咧，其實一日或者一日多少少已經係完全足夠。譬如好似如果我聽日係可能係晏晝走咁先算啦，咁啊其實即係聽日再補充一下，睇下有冇邊幾個地方未去，咁就已經足夠㗎啦。仲有1-2個地方未去咯，譬如話唔係寺廟嘅咩鄭成功像啊各種咧，咁啊去埋咧就差唔多嘅。咁同埋仲有天后宮咯。至於南少林寺，我反而覺得未必使去。咧諗住嚟到呢度去報旅行團咧，呢個諗法係錯嘅嚇。即使我諗佢2個人咧都未必成行到團，反而有一個建議就係我都冇咁做，因為我走先見到喺開元寺嗰度咧，你係使少少錢 book 一個導遊。嗰度係好值得你花錢去 book 人同你講解嘅，因為我聽過人哋講解咧，同自己所有查資料係完全唔同嘅。
喺晏晝嘅時候咧，我同嗰位香港的遊客都問過，佢話：係要有導遊講先得嘅，我哋識啲嘢識睇嘅，佢上邊嗰啲全部解釋好晒，係好好嘅。至於呢邊啲小食咧，揀翻啲多啲人食嘅咯。但係我覺得咧，就係唔係話人哋呢啲難食啊，或者唔食得，而係咧你一食飽咗，其他嗰啲咧當地嘅美食就食唔到啦。咁係啊，咁樣係會唔係太好咯？除非你嘅食量係可以去到好大咯。咁啊，同埋咧，佢哋啲美食咧，大多數咧都係澱粉質嚟嘅。嗱，先頭嗰啲啦，講翻先頭嗰個，先頭嗰個咧，唔好講最大問題啊嚇，係鹹咗啲，就係嗰個牛肉啊，佢係滷水牛，哇，好鬼鹹啊，後邊都食唔到。其他都好嘅，或者揀翻蝦會好啲咯。呢個仲要等位啊！雞架，你叫我一個廣州人食雞架，咁係唔啱嘅，係嘛？係咪真係咁好食先？嚟到夜晚咧，越嚟越多人啊！其實係有原因㗎，因為咧，大家去過曼谷都知啊，晏晝冇人出街嘅，去到夜晚夜市咪旺咯。咁呢度都唔例外嘅，先頭多人啊，而家仲多人。我諗去到前邊嗰個有車行嗰度咧，我諗仲繁忙啊！依家咁樣，我咧就翻去食埋嗰個甜品，咁就結束今日㗎啦嚇。不過咧就唔知有冇開門，而家有開門，咁我就食一份嚇，因為甜品應該仲寫落，即係嗰啲水果啊，行啦，伴手禮添喎，幾靚喎，點解免費試食個位置勁，個個都喺度影相啊，就係影呢個塔啊，佢夜晚打啲燈上喎，真係幾靚喎，打卡位好喎嚇。而家嚟到8點半，哇！開始有走鬼檔出嚟喎，即係嗰啲燒烤嗰啲咧，但不多咯。咁啊，至於對面嗰度就係先頭話好塞車嗰度，咁我就唔過去㗎啦嚇，我就去食個4果湯，咁就結束今日㗎啦。個酒店咧喺呢個方向行過去，慢慢行就得㗎啦。呢條街都好多喎，啱先我好似行過嗰邊啊，麵線糊、後城麵線糊同埋燒肉粽都有嘅。是最佳遊玩時間就好似我之後咁樣出嚟，非常之好。你先簡單行一行先，就算而家天氣咁熱，咁如果到冬天嘅話咧，你可能會提早少少，因為而家夏天7點半先天黑嘅。慢慢行嚟到而家咁啊，開始食飽行翻酒店。8點半咁啊，中途咧你見得啱咧，就再食一個甜品，咁就完美啦。呢個都唔錯嘅，我知道呢個都唔錯。不過收工已經收工啦。我嗰個4果4咩啊？唔記得咗咩名啦嚇，去咗邊咧？唔見咗嘅。好似喺嗰度。原來係咁嘅，佢就係將嗰啲水果咁啊自選水果，然之後咧擺落去一個我估呢啲係糖水嚟嘅。咁啊，我揀咗有啲咩咧？我揀咗有芒果，佢揀5種㗎，有呢個哈密瓜，呢個我估係涼粉草，咁同埋仲有薏米嘅，
薏米綠豆嘅，好似係火龍果講咗未啦？就係咁啦。試下咩味先？你想食水果，你去買攞翻嚟批，咁個老婆喺度就得嘅。嗱，但個老婆唔喺身邊，咁咧就只有屬於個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一定係個老婆切埋食嗰種好嘅嚇，呢個毋庸置疑嘅。同埋嗰個水咧，呢個湯咧，甜甜地就唔算好甜咯，就符合我哋啲廣州人咧食甜品嘅要求，就係唔甜，佢係唔甜嘅，唔甜唔係反話啊，係真㗎，係應該係要咁嘅嚇。啲水果都好新鮮，個芒果新鮮。同埋選擇都多嘅，食得好嘢多，食翻過呢啲水果都好㗎，真係喺嗰度咁啊，加啲水，打包嘅呢個係。食飽飽啦，先頭坐喺我後邊一家三口，我估應該都係廣州人嚟嘅。大家知唔知點分？聽講嘅，淨係得我哋呢3個地方嘅人分得到嘅嘢。唔好嬲啊！廣州人咧講嘢咧就好少夾英文落去嘅，但係如果抽起啲英文咧，香港人咧同廣州人係好似嘅。如果香港人唔講嗰啲英文，同埋唔好講佢嗰啲咩尿袋啊嗰啲字咧，其實我都要聽好耐先分得到。澳門人咧係有口音嘅，佢譬如佢會講好攰啦，係啊，即係好攰嘅，係啊，唔好嬲啊嚇，各位觀眾嚇。咁我要翻酒店啊！咁先頭嗰度咧，嗰個哈密瓜有啲問題咯，係其他一切都好嘅。13蚊抵唔抵啊？13蚊好過中午嗰度咯，中午嗰度就真係冷氣夠，但係先頭嗰度冷氣唔夠咯，扣翻起佢嗰啲分。咁啊，翻酒店，然之後聽日我唔會再留喺度啊！聽日我會一係去潮州，一係去汕頭。汕頭應該唔去㗎啦。係啊，廈門又太近啦，應該去潮州嘅機會係非常之大。咁去完潮州，然之後咧一晚之後就再返廣州咁樣咯嚇。聽日瞓醒再講。Hello， 終於嚟到少林寺啊！而家佢哋9點鐘開門嘅，而家9點3，啱啱好。我就終於嚟到呢度啦。咁先頭仲請嗰位老鄉啊，真係佢哋廣州嚟啊嚇，揸車佢話專程揸去上海幫忙影咗張相，非常之好。大家有睇金庸先生嘅小説，應該對少林寺都唔陌生。咁但係咧即使唔喺佢嘅小説裏邊咧，都係有聽講過少林寺嘅。孤陋寡聞嘅係咧，確實真係從佢嘅小説裏邊咧，先知道原來少林啊分南北㗎，咁啊北就喺嵩山啦，南咧就喺泉州呢度，咧就叫做東嶽山，係啊，東嶽山。朝喺686年啊，好耐之前係差唔多2000年嘅事情啊。當時呢度匪亂啊，有匪啊，即係打家劫舍啦嚇。咁咧就呢度嘅居民咧就邀請喺嵩山嘅少林僧人過嚟平亂，佢哋就邀請咗嵩山少林寺嘅13棍僧之一嘅智空禪師雲遊過嚟啊泉州東嶽山，咁咧就以少林武功制服咗呢個搶掠香客嘅劫匪啦嚇。後咧就懇請佢留低喺呢度嚟宣揚佛法咁樣嘅，咁所以咧就有呢個泉州少林寺，咁咧係由嵩山少林寺一脈相傳嘅。嚟到呢度必須要打卡就係呢個地方，少林寺3個字，係有個茶座，跟住咧就有光大少林4個字，都肚餓啦，咁仲可以喺度飲杯茶，睇下靚景咯。咧先頭大家睇見啦，去到11點鐘嘅時候咧，呢度仲會有表演。我唔知趕唔趕得切啦，因為我接落嚟我係會去潮州㗎。咁3個鐘頭車連充電嘅話，都幾緊張嘅啲時間。如果11點睇到11點半，再加3個鐘頭，
都唔係唔可以嘅。一棵樹叫做桂花樹，咁係100年歷史嘅，都好老喎。咁同埋內地居民係要喺度洗下手，應該係可以洗嘅，就係俾你洗手嘅呢度，而唔係佢哋唔按規定啊，因為領隊教嘅。咁據說去啲佛門清淨地上去之前都要清淨一下、潔淨一下嘅，應該係咁樣嘅作用㗎嚇，而唔係佢哋搞污糟人啲地方。不是。呢度仲勁喎，原來係金庸先生題字嘅光大少林。金庸先生啲字咧就比較容易睇得到嘅，就唔係嗰啲要估嗰啲咯。林寺咧其實係被損毀過㗎嚇，咁唐朝末年啦，因為呢度末年間咧呢度損毀過嘅，因為始終當地嘅一個叫做閩王啊，知道佢哋投靠唐之後咧，咁就損毀咗呢度啦。南宋年間咧，因為抵抗元兵啊，咁呢度咧就第2次損毀。3次損毀咧，大家就可能會比較熟悉啦，就係呢個叫做乾隆啊，就燒咗呢個寺啊。咁佢目的係咩？就係天地會反清復明啦。咁究竟個故仔係咪真嘅？當然啦，我都係查資料翻嚟嘅啫。究竟係真有其事咧，還是係點咧？我又睇下揾唔揾到答案咯。至於面前呢個係嗰啲字要慢慢睇先得㗎。暫時我未揾到佢講幾時重建嘅，佢都係啲古文嚟嘅。呢度仲有一棵樹，綁住好多祈福嘅嗰啲帶喎，但係佢冇寫呢棵係咩樹嘅咧？極為有限嘅知識啊，應該係一棵榕樹嚟，因為佢有氣根。我面前呢個大雄寶殿，下邊係寫住泉州少林寺禪拳雙修。少林禪師啦。嗱，如果你話對呢段歷史係好感興趣，應該係感興趣嘅。但凡有睇過小説咧，其實金庸先生嘅小説咧，唔係淨係全部係虛構㗎，咪係真有其事咁樣嚟寫出嚟嘅。一方面你可以睇下上邊嗰啲建築物，上邊嗰啲屋頂啊，嗱，跟住少林禪寺幾個字係金漆嚟嘅，然之後就禪拳雙修，咁大家知唔知禪係咩意思咧？拳應該知啦吧？其實咧正常啊，推薦嘅遊玩順序咧，首先第一個係天王殿，第二個咧就係我身後大雄寶殿，咁啊再去觀音閣同埋達摩浮雕。咁如果就得翻時間咧，就11點半，11點啊而家變成嚇，就睇打功夫。咁啊中午咧就可以喺度食個齋飯咁樣嘅流程嘅。我睇下入唔入得到去，不過入得到去都係不能夠拍攝嘅嚇，咁啊喺外邊同大家睇下咯。於嚟到咧天王殿，因為裏邊咧不能內進嘅，我就只能喺門口同大家講解一下啦。咁三廢三興啊，隨住呢個泉州少林寺咧，其實咧面前呢個殿咧係92年重新翻新過嘅，咁但係佢當時咧都係依照係日本一個攝影師啊喺1920年拍攝嘅一張相，咁樣咧就1982年重新建造，咁咧2022年咧就終於喺大雄寶殿前邊咧就重新修建翻呢個天王殿啦。咁但係你話當時係翻新過，但係樹木咧就係當時一路種喺度留到而家噶啦。咁咧有2棵銀杏樹係1500年啊，勁唔勁？之後咧係會有個鐘樓嘅，隔離有個鐘樓。喺天王殿裏邊咧，咁啊供奉住彌勒佛啦、4大天王啦，同埋韋陀菩薩嘅。不過咧就清靜地，唔知點解啊，一路嘈到依家喎。哇，係咯，唔知點解，可能要嚟到呢度清靜一下。
使唔入去裏邊咧，喺外邊啊都可以睇到阿彌勒佛啊對住你笑嘅，望多啲彌勒佛咧，個人心境都清靜啲噶嘛。咁喺呢度咧，隔離啊，其實就係演武廳，即係武術表演嘅地方嚟嘅，仲有素食餐廳。咁我過去睇一睇先，睇下落實一下佢哋表演嘅時間，咁啊睇下趕唔趕得切啦。呢度咧就有個賣手信嘅地方啦。咁咧同埋呢度咧有寫住啦，素食餐自助餐39蚊一位，就有呢啲嘢食咯。咁啊，梗係簡簡單單嘅咋嚇，你不能夠亂嚟啊嘛，係嘛？就喺呢度落去嘅。咁啊，而家未有啊，因為我啱先去睇過啦。39蚊一個人，其實又唔貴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我上翻車啦。嗱，事情係咁嘅。先頭咧，我咪話見到有幾位老鄉嘅廣州人啊，咁咧我就佢哋話要走啦。咁我問：喂，點解你哋唔睇埋嗰個功夫表演？佢話唔睇，兩個原因。第一，其實要收錢嘅嚇。咁第二就係收錢都冇問題嘅，好似係收50蚊一位都冇問題。咁遠嚟到50啊，係好睇100我都俾。問題係咧，其實裏邊唔會有啲硬橋硬馬功夫，即係都係著住件袈裟走嚟走去耍下旗咁嘅啫。我亦都上去內地嗶哩嗶哩啊，印證嗰日有啲博主會擺上去噶嘛。咁確實如此嚇，不單係咁樣，而且咧，我睇嗰位內地嘅博主幾個唔係淨係一個發出嚟，裏邊仲有好強勁嘅音樂，好似睇 catwalk show 咁，我覺得冇必要啦嚇。即係又或者咁啊，大家到時候自己翻嚟睇，因為我頻道咧一直以嚟都係一個叫做種草，即係咩意思？即係引你哋上釣，然之後你哋過嚟睇嘅。因為我認為我拍晒所有嘢出嚟，你哋睇完就唔嚟，其實唔係一個好好嘅方案，而係我引咗你哋嚟，你哋自己嚟睇現場睇。咁因為每個人喜好都唔同噶嘛。咁而家咧10點半都未夠，咁我就決定出發啦嚇，直接去潮州，因為都3個鐘頭，而且路上我會充一次電嘅。咁喺泉州嘅嘅影片咧就先讀到呢度為止啦，因為趕翻去潮州稍作休息，今晚去食少少嘢，因為就準備要翻廣州噶啦。星期日夫人就叫咗佢爸爸同我爸爸食飯，咁嘅不能夠玩到咁盡啊，去到咁耐啊！星期一或者星期日食飯前先翻去，咁唔得嘅係嘛？咁好啦，咁我就翻去啦。下一集開始，我哋就會去到潮州嚇，下集見，拜拜。